年青人入行咧，如果淨係單單靠賣農作物咧，真係會餓死老婆、餓死自己嘅。我好坦白講㗎呢樣嘢。好彩你有份正職，對呢樣嘢有興趣。南怡嗰度有80公頃嘅地，俾你去實現你嘅理想。我就建議咁啦，我唔係一朝半夕捱嘅，我已經係喺香港捱咗半個世紀啦。咁你社會發展一定有㗎，一個潮流嘅大衝擊㗎。唔好用一種意志消沉低極，即係冇得救啦，香港會死，香港係唔會死嘅。佢唔係佢俾足嘅時間俾我，俾足嘅時間表俾我係最好嘅，即係變咗我係有心理準備，我預備向下一步點樣去做。我唔會沉谷底，我只會向上去爬。我繼續呢度，既然冇機會啦，我向第個地方唔係同一聲聲，我哋可能會向南移。每次颱風落雨，但係我哋自己要積極面對，已經係。每浸你一次，你有積極心理去面對，唔好嚟到去害怕，唔好逃避。你呢次冚咗你，水浸咗你，下一次自己能夠做到幾多就幾多。即係呢個係我嘅承諾嚟㗎。即係我哋一樣有一班好鼓勵，好似啲客人入到嚟，甚至同我買花嘅人咧，佢都好鼓勵我哋繼續。呢個係我哋用一個正能量去做落去嘅，係好感恩㗎呢樣嘢。我哋繼續堅持落去。香港人咧，就總之唔好用一種悲觀心態，用一個積極心態咁去向上爬翻上嚟，係好重要嘅。